其實你係識得魔法㗎，你唔係麻瓜，只不過呢，你係忘記咗自己呢係天生自帶法力嘅巫師咯。你絕對係可以呢運用你嘅魔法嚟到去成就你圓滿嘅人生嘅。有一個人呢就已經做到咗啦，就係 J.K. Rowling 啊 ，J.K. 羅琳，哈利波特呢套小說嘅系列嘅作者。咁只要我哋呢經過有系統嘅訓練，就好似入讀霍格華茲魔法學院咁樣去學習點樣使用魔法嘅話，每個人呢都係可以創造到佢想要嘅結果㗎。咁由今個禮拜開始呢，心靈書房呢就會喺全書導讀系列嗰度第一次呢同大家去導讀呢一本小說啊，會試下同大家用靈性嘅觀點呢嚟到去睇哈利波特呢一套小說，呢一個故事可以對我哋嘅生活，對我哋嘅人生有啲咩意義咯。咁喺故事入邊呢，我覺得係有好多嘅內容呢，其實可以話係同我哋點樣去顯化啦，去創造我哋想要嘅生活係有好直接嘅關係嘅。咁喺呢個導讀系列入面呢，我就唔會同大家真係逐個章節去討論嘅，我會用我覺得有趣、有靈性意義嘅觀點呢嚟到作一個分類嘅。例如係故事入面一啲嘅道具啦，或者一啲嘅法術啦，或者呢亦都會做一啲人物嘅分析嘅。咁第一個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呢，就係作者羅琳本身啊，佢成個轉化嘅經歷呢，可以話係非常之傳奇嘅。喺佢生命嘅前半生啊，都曾經呢係遇上好大嘅挫折嘅，經歷過俾佢前夫嘅家暴啦、離婚啦，要以一個單親嘅媽媽嘅角色獨自照顧個女啦、失業啦，要攞啲救濟金過活啦。就算佢已經寫好咗《哈利波特神秘的魔法石》啊，都試過俾出版商啊拒絕過12次啊。當時嘅羅琳呢，佢嘅生活真係好大壓力噶，再者呢，佢都有患上抑鬱症啦，咁啊真係唔知點算啊。當時嘅佢呢，真係可以話係乜都冇，得翻一樣嘢咯，就係佢嘅熱情咯，佢嘅夢想啊，佢就去一間 coffee shop 嗰度，總之就係俾自己坐定定，就算佢乜都冇都好啊，佢都要俾自己寫咗呢套小說出嚟去。咁人呢，喺順境嘅時候，可能叫你去跟隨你嘅熱情，實現你嘅夢想，都會係相對嚟講比較容易嘅一件事啊。但係當時嘅佢呢，真係身陷挫折當中啊，尤其是呢，佢嘅父母啊，成日都基本上覺得佢好不務正業嘅，覺得呢，寫小說呢啲嘢呢係搵唔到食嘅，最中意點樣窒佢呢，就係搵份工啦。佢哋覺得寫小說唔係一份所謂真正嘅工作咯。咁我自己覺得呢，羅琳係為我哋每個人呢，真係作出咗一個好好嘅示範，就係佢真係跟從佢嘅心嚟到繼續行佢嘅人生路咯。即係我哋喺我哋嘅人生路上呢，其實係有好多嘅雜音嘅，亦都唔會話所有嘢呢都係喺你準備好啦或者順利嘅時候呢，你先至開始行嘅。有陣時生活呢，就係一路喺度推住你咁樣去行咯。但係究竟我哋對生活有冇一份信念喺度呢？就係我哋成唔成就到嘅關鍵咯。哈利波特成套小說呢，其實都係貫穿緊愛啦同埋勇氣呢兩個嘅元素嘅。即係即使面對逆境當中，能唔能夠帶住呢兩個 quality 愛同埋勇氣繼續行落去呢？我最欣賞羅琳嘅嗰個位就係當時嘅佢面對咁多挫折啦，但係佢都冇放棄咯，佢依然繼續捉住佢嘅夢想咯，然後最終佢嘅夢想亦都真係回應咗佢，去到某個時候呢，身家呢超過10億啊，超越埋英女王添啊。咁其實呢一種嘅能力，呢一種嘅魔法呢，係人都有嘅，只不過你認唔認為，你相唔相信自己係有呢個能力先？如果你自己本身都唔相信自己嘅話呢，咁啊冇第二句講落去噶啦。其次嘅就係能唔能夠得到適當嘅學習同埋訓練呢？咁我覺得喺故事入面呢，好多嗰啲魔法嘅用具啊，或者咒語呢，其實都真係可以咧應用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嗰度嘅。例如係黑魔法防禦術啊，我哋每個人其實都需要學習噶，因為喺你身邊嘅環境呢，難免呢都會有一兩隻屎忽鬼嘅。咁如果你唔學翻啲法術旁下身嘅話呢，亦都可能係會俾佢哋佔便宜啦，或者就係俾佢哋影響到咯。例如喺第3集阿茲卡班的逃犯入面呢，其中有一個咒語呢，就係叫做疾疾護法現身啊，就攞嚟對付催狂魔嘅。催狂魔呢，就係一種會令到你諗翻好多好痛苦嘅回憶嘅一種嘅魔鬼啦。其實就有啲似呢抑鬱症咁樣。咁我哋係需要呢學習呢種特定嘅咒語呢，嚟到去擊退呢個抑鬱症嘅。咁所以呢，即使你而家面對咩困境都好啊，可能好多嘢呢，只不過係你冇察覺到自己不嬲係好勁，而你俾佢繼續影響到嘅啫。就好似哈利波特一開頭啊，成日俾佢嗰啲阿姨啊、阿叔啊或者表哥喺度恰，但係當佢收到霍格華茲嘅入學信嘅時候呢，
佢就開始認識到佢自己嘅力量啊，咁佢嘅人生亦都從此反轉啦，亦都可以開始咧步入正軌。其實呢個過程就係佢做翻自己啫嘛，好似醜小鴨變天鵝嗰個故事咁樣。你成日以為自己係醜小鴨，但係其實你本身係天鵝嚟嘅。咁當你記得翻起呢個事實真相嘅時候，你仲需唔需要煩你依家嘅煩惱呢？咁我哋嚟緊呢，一齊去睇呢個哈利波特嘅導讀系列呢，就係同大家去一路探索呢個自我認識嘅過程啊，就有啲似呢與神對話入面所講嘅，我哋要 remember 記得翻起，其實你係神嚟噶咯，同神一樣，你都係具有創造力噶。我哋係可以將黑暗轉化為光明，將一啲我哋喺內心入邊嘅觀念化成一啲經驗咯。哈利波特佢只係一個虛構嘅故事嚟嘅咋，但係去到今日已經唔知創造咗幾多商業嘅價值噶啦，又賣書又拍電影，又哈利波特影城，一支魔杖賣你200-300蚊，一件袍賣你成600幾蚊，所以千祈唔好咧睇小你心入面嘅一個 idea 咯，你係能夠可以將你心入面嘅呢個夢想咧係轉化為現實嘅，而且佢亦都可以咧係帶俾你不論係財富定係其他心靈層面唔同層面嘅滿足感咯。咁我哋咧就一齊嚟去進入呢個魔法世界啊！